真係好味。我同 Joey 最中意食就係冇國菜。我同 Sherman 都好中意㗎，多啲人又可以叫多啲餸喎。不如我哋約多啲出嚟食飯啦。係咯係咯，好似一家人咁啊嘛。啊！喂，你哋去邊度啊？等陣間我咧就同老公去 shopping，你哋咧？我哋去睇戲。係咯，我哋去睇戲。唔係呢餐我埋單啦，你哋去買飛先啦嚇。乖啦，老公。食完飯散下步都幾好啊！好啊，不過我覺得咧，你細妹同妹夫咧都幾中意行商場㗎。行商場多嘢食啊嘛，中國菜、日本菜、泰國菜、西餐、台灣小食，就算食咩都有啊！我爹哋媽咪都係食家嚟嘅喎，睇下做啲咩啱佢哋，等我介紹下俾佢哋啊嘛。仲有好多地道菜㗎，好似有上海菜、肇慶順德菜。咁你爸爸媽媽又中唔中意食日本菜啊？都中意㗎，我記得你最中意食日本嘢啊嘛。係啊，一個人食又啱，一家大細叫嘢 share 嚟食又啱。喂，好似喺度擺酒喎，趁主人家都未到，不如入去睇下。乜你咁八卦㗎？無端端將人哋擺酒都有嘅。咪當祝福下人咯，係啊！哇！呢度啲佈置好靚啊！我真係戥一對新人好開心啊！使乜羨慕啫？第時我哋都可以擺翻幾十圍㗎。嚇！你諗住咁快擺壽酒㗎？唔係啊，我意思係喂，夠鐘睇戲啊，行啦！頭先套 3D 戲真係好好睇啊！得啊，睇完刺激嘢真係特別開胃嘅。睇下咩好嘢食先，我嚟睇下。樣樣嘢都啱我口味，唔通我哋真係心靈相通？係就梗係㗎啦，不過你講漏咗一樣嘢，我仲係一個好細心嘅男朋友，記得晒你中意食嘅嘢。口甜舌滑，等我試下先。呢度啲菜式咧，除咗啱你口味，我爹哋媽咪都好中意。咁你揾日帶佢哋嚟試下啦。你真係善解人意嘅啫，不過最緊要係你出現，我爹哋媽咪好想見到你。